Hello YouTube， 我哋今日嚟拍。好呢對，拆呢個先，拆呢個先啦，打佢啦。草莓包裹裏啲資訊係唔重要嘅，重點就係打開嚟啦。係咩嚟先？啊，裝爛袋裏面唔少嘢。喂，剪埋中間嗰條痕咯。咩嚟嘅咧？一早抄下嘅感覺，雖然睇到呢度。會啊！會咩嚟㗎？會正嘢喎，打睇下先。哇！黃色同嗰個一樣。Minion 蛋柳，會幾靚喎你嗰隻。打佢打佢。好，抄佢出嚟睇下咩嚟嘅？呢個之前個扣錢唔係咁。喂，打佢先，幾靚喎！喂，仲有隻咩嚟㗎？好，呢個小黃人應該係嗰隻 Bob 啊，嗰套矮矮地嗰個 Bob。睇下先，有你剪開佢先，定啱幕出嚟。餅乾下午茶時間，跑滑板車，跟住四葉草，一般般呢個，跟住呢個好似就最大，不過都冇話，係咯就大咧個 cushion， 呢個好似幾正，舉高高，係咧 Bob 加 Time Good Time 系列，好睇下先，睇下先，阿 Bob 佢抱，睇下先個 Bob 佢，哇呢度咁嘅，好黑喎，太陽好曬。一堆曲奇餅，跟住口食咗曲奇餅，因為佢隻眼咧係紅色藍色嘅，跟住個嘴都唔係食嘅曲奇餅嘅，睇下先。哇都抱住佢嘅，唔係話佢食嘅咩？跟住佢攞個蓋吸喺度。喂，哎呀撞到添。好啦，佢介紹先。係啦，咁大家都睇到啦，紅藍嘅眼向右下角望，跟住有個嘴仔啦，食個曲奇餅幾得意下嘅。跟住呢度哈哈，曲奇餅幾得意啲細細粒曲奇餅。跟住抱咗曲奇餅罐啦，白色，跟住曲奇罐個蓋嘅，曲奇罐個蓋吸咗喺度，做咗頂帽，好似啲藝術家嗰啲咁樣帽啊。跟住不過咧望到咧呢度有少少嗰個染咗少少色，雖然其實都還可以接受到嘅，還可以啦。再多啲唔接受唔到啦，還可以咯嗬，少少。呢個手好似插落去咁，呢個扭蛋，不過應該都係原先個係咯。底就冇嘢嘅 pat pat， 跟住有個 logo 啦，扭蛋嘅，唔錯嘅。跟住呢個唔係其中一個，呢個係品田之一，仲有佢隻熊仔啦，幾得意，貪食嘅熊仔喺度瞓住覺咁樣，一個嘴仔，幾得意下。Teddy 喺後面寫住咩啊？一字嘅，跟住係咯，分開嘅。組合跟住可以組合，食唔食曲奇餅啊？好啊，多謝，就係咁樣啦，都唔錯，幾靚。好，下一樣啦。佢個 logo 都有，哈哈，小人 logo， 乜嘢啊？攞出嚟啊！呢個咧就拜手鬼鬼嚟嘅，不過咧就太長，唔適合拆呢個。之後再開一集嚟拆呢個啦。呢個好啦，拆佢出嚟啊！究竟咩嚟嘅咧？知唔知道？開箱啊！開袋呢個好似係唯一一個袋嚟嘅，望上去似係。小心啲，呢個薄薄地。哇！一個3萬製嘅袋。打開佢睇下，好啊。
嘿，慢慢變先。其實跌咗落地添。好啦，專心啊呢邊先。佢條繩嘅，應該冇乜特別，但係呢條繩有用嘅。嘿，一個，嘿，成個沙眼仔。睇先，整體一個小背囊嘅掛飾啦，咁就係沙眼仔嘅。睇一睇個招紙先，嗰張名牌 Toy Story。條繩都唔關事，迷你錢包鎖匙扣係咯，一個背囊嘅鎖匙扣嚟嘅。授權箱有得呢啲授權箱嘅話咧，佢應該係中國嘅迪士尼嘅一個授權箱嚟，係咯，有迪士尼嘅 logo 都算係正版嘅，哈哈哈。Disney 雖然好多嘢都可以食叫授權啊，一生產一大堆。咁啊，睇一睇個袋本身先啦。同埋啦，3隻耳仔幾得意啦，3隻眼珠，都有個嘴，有個橙色、紫色嗰個領。跟住睇下裡面先，同樣有張招紙。跟住係咯，做零錢包啦，裝少少銀仔啊、散紙啊咁樣。跟住呢度係比較中意部分，就係佢係一個背囊仔。如果你有啲公仔啊，有啲模型仔咧，可以擺上去啊，鯊魚啊嘛。可以孭佢背脊嗰度可以，喂，係啦個掛飾，跟住呢度咧係咯，可以孭住，其實係一個鎖匙扣，應該係可以掛書包啊，掛喺啲袋度咁樣，一個扣啦嚇，呢啲咁嘅開關扣，呢啲一撳落去就可以掛喺個書包啊或者啲地方咁樣。有好多款嘅，呢個沙眼仔，嘻嘻有粒釘喺度。背囊造型都幾得意，個嘴，嘻，唔錯啊！好啊，下一個，覺得點啊？呢個 OK 啊，都講個聲，嘻，啊掟個小黃人落去啊，咦咁樣。好，下一個，收據，睇到個發收據喺度笑，之後再介紹啊，呢兩個咧就係當期買嘅，插邊個先？特價份，第一睇個盒先啦。係啦，呢個其實我都唔知咩嚟 ，Q Tech 係咪 Q 乜乜造型？一啲藝術風格嘅一個公仔啦，一個咁樣一個環狀嘅。咁啊咁多款喎，Q 太奇藝術家系列 ，Q 太奇呢隻可能佢個模式似 Q， 跟住有呢幾款啦，咩黎明啊、沙士溫啊呢啲，跟住仲有個隱藏款喎，隱藏款係96%嘅概率抽到隱藏款，最後抽到呢個係嘛？隱藏款 XR 冇顯示咩樣嘅，跟住嘿嘿，哇適合15歲以上嘅人士喎，唔通你有啲咩特別嘅？不過呢度咧冇留意到嗰陣，跟住下面爛咗，係唔知係俾小朋友拆開咗。好啦，冇理啦，拆開佢啦。直接喺下面打開嚟 train。呢個牌隻52 Toys。有張牌。呢個就係啦。呢個應該係張卡嚟㗎嘛？黎明啦。黎明係第一款。有張卡，有個 logo， 張卡 Daybreak， 畢業於詩作品現古代加藝術風格嘅碰撞嚟設出一個有趣嘅靈魂。呢個係嗰個應該係有咁多藝術家應該係嘛？呢度，甩咗少少添呢度。唔係貼紙嚟嘅咩？貼紙嚟呢張。應該係貼紙卡之類呢啲。第一種黎明。就係咁樣啦，睇咩嘢先？我喺邊度自己嘅？有啲似個機械人咁樣啦，跟住有個水管，可以兩隻手合埋一齊，黐咗上去就可以翹埋一個環啦。黎明款，呢個咁多款嚟講，黎明款都算 OK， 可以接受，唔錯嘅。合埋一齊啊，應該合到嘅，大少少。拍咗下，好啦，咁睇一睇外形啦，有少少似個 A 字啦，有少少嗰啲乜鬼啊，Among Us嗰堆人仔咁樣，
少少嘅機械零件啦，紅色點啊，跟住呢個機械人樣幾正啊！機械人樣呢個部分，哈哈哈！個嘴定係咩嚟㗎？Minecraft 寫住咩？BOM 磅。火箭村民，個底嗰度一個 logo 仔，火箭啦，有啲火箭嘅咩，一啲畫風喺度，係咯，咁樣抬起就可以睇到晒佢成個嘅最多嘅圖案喺度啦。兩隻眼睛，火箭啊 ，robot 寫住 robot， 跟住呢度少少零件啦，係咯。眼睛清都算唔錯嘅。呢個環狀，如果有其他款應該好似可以連埋一齊嘅。有其他款係咯，呢個盒嗰度都有介紹，可以連埋一齊嘅。如果有其他款，不過我哋淨係買一款咯。無限連接係咯，佢哋嘅每兩隻手可以同第二個角色嘅手可以連埋一齊嘅，都算幾有趣下。好啦，就咁樣。跟住點啊？開唔翻啊？開盒快就開唔翻咯。卡路塞開唔翻嘅，開唔翻。俾我試下啦。需要少少暴力，跟住拍斷嘅。既然呢啲係拍嘅話咧，有少少，定係真係嗰啲咩拍一下算㗎？哇！有一種好似裂開嘅感覺。佢呢啲咧真係似啲卡球係點樣？總之好實嘅呢啲，卡咗落去就唔易咩。好啦，暫時咁樣啦，冇合埋佢先啦，擺佢一邊。好啦，拆下一樣嘢啦。咁樣，星星企起身添。好，下一樣嘢。睇咩嚟先？就呢個發現咗呢啲先係呢個後日小怪咯。呢就嗰啲 Pokemon。咁呢個就係 Pokemon 啦。嗰隻叫好似叫潤水鴨。有個哇！我冇剪到我手啊，5號仔。咁啊，一隻鴨仔啦，睇一睇個盒先。少少 logo， 日本啦，跟住呢度重量6.1 kg， 高度0.5米，分類係應該屬屬性之類呢啲。跟住上面咧有少少似甩色咁樣，一橫紅色，雖然應該係佢啲斑紋嚟啦，望上真係好似呢度甩咗色好舊。好啦，拆開佢啦，冇咩啊。之前喺日本買咗一盒類似嘅，又係呢啲啊，嗰個福箱開出嚟嗰個盒，就係咁樣。有少少似嗰啲扭蛋咁樣，又係裡面一嚿嘢。好啦，開出嚟啦，一隻鴨仔啦，先。質量好似都唔錯，好過小黃人啦。小黃人隔離真係有少少啲呢度咯，兩邊個衫衣領嗰個中間係有少少染咗藍色。跟住呢個咁佢 OK， 鴨腳啦，嗰啲仆得2個鴨嘅腳趾，跟住身後有個毛啦，跟住叉住腰，另一隻手擺出嚟，個嘴有少似望咩啊？哼，咁樣一個喺度唔睬你嘅感覺咁樣，一個有啲驕傲咁嘅感覺啦。隻眼望實都幾得意，個髮型咧有啲搞笑咯。一直企唔起身嘅，跟住睇先 R23下面寫住個編號仔，跟住係啦，下面有個牌啦，少少號碼啦，睇得唔係好清。好啦，試下應該其實係咪起到身嘅都有啲難起啊，擺到起身係啦，就咁樣咯。所以角色咧就唔係話我啲中意嘅角色嚟嘅，我比較中意可能噴火龍啊，或者比卡超啊，或者啲係咯2、3加火龍啊呢啲妙蛙種子啊，又或者嗰隻彩虹色嗰隻蛋啊嗰啲，切唔到㗎，有啲難企啊。呢隻就冇咁乜嘢，不過都幾靚嘅，係咯。潤水鴨，嗰陣有個透明款嘅，不過呢個盒裝我覺得好似靚啲，同埋呢個都平少少。個都唔錯，好啦，擺佢喺下面啦。
哈哈，好多嘢啊，好多嘢啊！繼續。係啊，哇！就後面仲有好多嘢，就係搬埋新一批出嚟。好啦，下一樣嘢啦。清呢個啊，誒呢盒先啦，係啊。唔係裏面攞出嚟咯。哦，OK，就啱啦。呢個裏面兩盒我都唔知咩嚟嘅，一種抄下佢咁。雖然我知道我買過啲咩，但係咧佢係冇電視，同埋喺度撈埋呢盒裝個個都係啲咁細嘅盒咧，跟住又係藍色包住咧，都完全唔知真盲盒呢。好，呢盒咧就有啲重要資訊唔方便透露，不過就有備注呢度大白 OK。其實啱啱嗰張有備注。啱啱嗰張反而係冇備注嘅 ，OK。不過睇個商家居然今次冇備注。大白係咩啊？大白即係我哋大陸個叫大白，我哋叫醫神啦。嗰套大英雄聯盟，佢哋唔知叫咩聯盟都係，總之就係嗰套迪士尼嗰套攞個奧斯卡2016年嗰套戲，嗰套戲幾好睇嘅，係咯。講呢有啲科技，跟住嗰隻嘢都幾得意下。都算係數一數二比較好睇嘅迪士尼嘅戲，不過依家啲戲就爭少少啦。喺呢排《瘋狂動物城》叫好睇啲啦。唔識唱，唔唱咧。清下一個榴彈希，外面有個套包住㗎。啱啱嗰個有冇套包住㗎？外面都係睇個商家。有啲細咁嘅，諗住好大添，不過都唔會話應該超大。好啦，打開佢啦。係咪等下先？未拆殼之前望一望先，順便係要驗下質量嘅。如果唔得嘅話，要退貨。遠程望一望先，大概 OK。望上都幾新下，跟住呢度有一份少少瞓覺。暫時望上去咧，質量咧就 OK 嘅。最緊要啲眼啊，唔好甩色甩得太嚴重啊，跟住唔好揩一笪嘢啊，啲灰色都唔好無啦啦都大嚿。OK， 感覺上 OK， 開咗佢啦。大白，小白好似係蠟筆小新隻狗。大白就係你稱大小白。睇張招紙先。有呢4款啦。就軟膠系列嘅咪咪系列，呢個漏氣啦，冇乜特別中意，分價唔錯嘅。呢個其實 OK， 不過新嘅時候出嚟。其實深款咧，本來係想買深款嘅，因為依家係咯，軟㗎，但係深款。Made in China 先，軟嘅係啊，有啲咩好啦，我本睇啦，我哋瞓覺款，深款都 OK， 不過呢個款買咗，望下先，正面呢度腳。兩隻腳啦，咪有啲小花紋，啲灰色痕，跟住兩隻腳擺喺度，心口呢度有佢個嗰個好似充電掣唔知咩，跟住就嚟瞓覺啦。雙手諗住，本身諗住係呢個大啲，可能好似之前嘅星之卡比咁大，不過原來唔係好大。跟住有個 logo 啦，迪士尼，瞓喺度啦，跟住喺眼睛喺度坐喺度，軟膠可以搣下嘅，不過好似有少啲積咁樣啦。睇下先，呢度啦，呢度有啲積，好似斑點咁嘅，呢度有啲少怪咯，好細嘅呢個，特別細咁嘅好似，呢個其實應該賣300英差唔多，如果日本嘅話。
有少少色咯，有啲白色斑點啊咁樣咯。咁樣啲白色斑點。質量啲差添，到時睇下要唔要同個賣家傾一傾先。呢度咯，其他人都可以接受啦，呢度有啲接受唔到，啲係咯，好似有啲貨尾嘅感覺。咁睇下呢度先，細細隻啦，捧喺手心度。喂，咁細隻應該硬膠至係喎，仲要軟膠嘅，過分。如果係扭蛋機，我唔會覺得好似就比較唔係好想買呢隻。上次星之卡比大隻，就襟買呢隻咁細隻。迪士尼都唔係咁㗎，攬住個肚啦，咁啊介紹下先再。係啦，攬住個肚瞓覺，搣下佢咧，搣，係啦，搣一搣，好啦，下一隻啦。瞓覺，肥肥地隻腳坐喺度，手指有4隻。好，下一樣嘢啦。啱啱唔係，係啦，插埋呢個。呢個都係扭蛋嚟㗎。呢個應該唔係扭蛋係咪咧？唔係喎，呢個同佢黐埋一齊，我都唔知係咩嚟。寫咩？請不要拆開，如需退貨，請不要拆開包裝。呢張特別啲嘅，呢個咩嚟嘅咧？小心啲好先，呢個我都唔知咩嚟。係佢會啊，又係扭蛋嚟嘅。見內盒一擊賴，怪物公司物品收藏包，好打開佢啊！咪望一望先。如果咩唔好拆開內袋啊，請不要拆開產品包裝。我唔打開點知有冇嘢啊？所以望一望先，呢度望清楚少少先。睇下。好啊，睇下，有啲伏伏地呢啲，呢間就另一間嘅，呢啲係散貨嚟，呢啲就雖然都差唔多，望清楚啲，睇一張招紙，唔好抄開住先，睇一睇啦，帽啦，跟住門啦，呢啲係咯，怪物公司嘅袋，望上去質量暫時都好似 OK。呢度個包，
好啊，我覺得都 OK 嘅，打開佢啊！呢個係散貨質量，估計啱啱嗰個係散貨嚟嘅，到時候睇下同商家處理下先。呢個都話咩？但係呢度真係唔得咯，呢度。軟嘅呢度。軟係啲軟膠偏軟膠硬膠，我唔識叫咩啊。先啲質量。冇搣佢，冇搣佢。呢個袋啦，跟住個質量嚟講都 OK 嘅。少少畫得有少少甩色啦，不過 OK 接受到。一個袋啦，有拉鏈啦，有拉鏈啦，好啦，大約介紹下啦。咁呢度有條鏈啦，呢度有條鏈，跟住係咯，黃色鏈，黃色扣。呢個黃色拉鏈，拉鏈，皮帶扣啦，有個怪物嘅 logo 啦 ，M 字 Monster Company 唔知乜嘢，跟住有隻眼啦，拉鏈。有少少色係有啲色差嘅，有少少染色上有少少瑕疵，不過呢啲可以接受嘅，因為佢散貨，瑕疵係爭少少可以接受啊，感覺上係嘛？幾靚啊，都算 OK。喺呢度有少少啲扣嘅色，不過呢啲都算正常。裡面咩嚟㗎？裡面冇嘢嘅，裡面本身好似個袋，跟住嗰個細路女咧就抱佢落去，跟住佢哋帶怪物公司。係啦，呢個做鎖匙扣咁樣都幾得意下呢個，大細都算唔錯呢個。不過呢啲就410而言，應該迪士尼收個品牌費比較多，係咪？比星之卡比啊嗰啲細好多咯，或者哆啦 A 夢呢啲。好啦，咁就擺出後面啦，下一樣嘢啦，一堆嘢啦。呢個咧之前買衫嗰陣 Turnover 呢個牌子應該係澳門嘅。咁啊，一件衫啦，一件運動服啦，呢個應該係菜高嘅，呢個就唔拆開呢個，因為佢直接咁樣一條校服褲啦，有個 logo 啦，少少痕，呢個橡筋啦，跟住短袖嘅衫啦，藍色啦，深藍色嘅領啦兩邊，跟住有個 logo 啦，寫 CK 就係菜高啦，佢哋個 logo 啦。跟住後面咧就係咁樣，冇乜特別。好，擺埋一邊啦。裏面攞個新嘅出嚟㗎。好，拆開佢啦。喂。裝爛袋已經出現好多次啦，裏面一出現一定裝爛，仲有一堆佢都裝唔爛啊，仲有一堆收唔入添，直情。星之卡比寫住，見到？喂，呢個包得有心呢個，有用嗰啲膜㗎。喂，有啲重，吸下先。啲毛
中意佢就係有啲呢啲毛咯，都係散貨，少少污糟不可以抹一抹。哇，都幾重喎，好聚手呢個，幾重啊呢個質量寫住。呢盒啊，哦呢盒先係 ，OK，誒應該寫 Pokemon 嘅，哦應該唔係。重量有冇寫呢個好似？唔係喎，呢個冇寫喎。嗰個長條嗰個袋先有寫，出面嗰個藍色袋呢度先有寫。唔係睇都睇唔到。0.18 kg，雖然應該係啊，好聚手呢個係，好聚手。約莫就係好似你而家碰緊一嚿食少嘅石頭咯。呢個啲好輕嘅呢啲，或者呢啲都係好輕嘅。但係呢個特別聚手呢個。睇下先。任天堂，嘿，星之卡比一粒圓粒粒。就下次嚟講咧，呢個係散貨可以接受到嘅。如果扭蛋嘅話，其實都甩少少色都係唔出奇。咁我先介紹下啦，咁呢粒星星啦，係啲直用材質啦，摸上毛毛地啊，呢個我幾中意下嘅。咁五角星啦，跟住呢度有啲咁嘅縫嘅設計啦，唔知佢特登設計定係嗰粒星星就要咁縫啦，但係都唔錯嘅。主體星之卡比坐上去啦，兩隻腳叉開咗，兩隻手塞喺度，跟住好可愛嘅大眼睛啦，喺度笑啦，兩邊嘅嘴喺度，後邊就冇嘢嘅，光頭一個，幾重手咯，星星，唔錯呢個，推薦呢個唔錯。瑕疵咧就瑕疵嚟講就係得個嘴邊呢度啦，呢度有少少瑕疵啦，跟住呢度有少少都花咗少少啦，個嘴就冇乜問題，個嘴就其他地方都還可以，有少少黑邊少少跡就冇乜問題。感覺上比質量 OK 呢個冇乜問題。我叫商家挑咗質量盡量好少少，佢真係有挑到咯，唔錯呢個商家，俾個讚你。一陣嗰個商家咧就咩啦？嗰個扭蛋嚟啊，扭蛋唔係散貨嚟嗰個。但係唔知你係質量好差，呢個就唔錯呢個。OK 嘅，係有少少黑，抹一抹就冇事。OK，好，下一樣嘢。哇，仲有好多嘢差，係嘛？仲有嗰4，至少仲有計埋呢個，仲有5樣。呢個究竟咩嚟嘅咧？都好難知道呢個究竟係咩嚟。但係如果全部黐埋一齊嘅話，好似係應該係都係扭，好似都係扭蛋係嘛？寫住紅喎。紅，佢邊唔通係盲盒嗰個？哦，唔係。呢個又係嗰個商家，好似打佢，會又係嗰個商家，小心啲先。呢3樣都係商家，呢個我都還有接受，呢個我真係唔係好得。跟住呢個都係佢商家，直接學都唔咩啊，睇清楚啲啦。雖然都有啲難睇嘅。打佢睇下。大概喺呢度檢查一下先，暫停一下檢查下先。好啦，呢度有塊膠紙嘅，暫時望上應該質量還可以，主要係個殼度睇唔到，只能夠大概，起碼開咗個殼出嚟望下個內袋係點樣，先知道究竟嘅質量係點。好啦，呢個袋冇插住先，我檢查一下先。咁呢個就係生人仔壽司款啦，哈哈，呢啲日本人嚟㗎。咁一個三眼仔，呢個嗰啲唔知咩卷啦，跟住呢個三文魚，呢個係玉子燒，跟住呢個係佢啲係木鯛魚定係唔知叫咩紅色。呢個最中意係呢個咯，不過冇賣晒咗。其次就呢兩個壽司啦，個圓咕碌就唔係咁好。呢個最中意嘅隻手攤開晒，跟住玉子燒，不過呢個都唔差。望一望先，刮咗個鼻哥窿，少少刮咗一下都可以接受到呢度，接受到嘅少少瑕疵。嗰陣潘華斯流鼻血添，直情潘華斯長流鼻，係喎，原來兩三眼仔依家先發現，塞兩背囊，哈哈。喂，未介紹啦，哇！嘅掹住佢樣嘢，叫改咩成自己造型嘅背囊啊！有少少刮痕啦，呢度一個扭蛋嘅質量嚟講都係 OK 嘅，都算係合理嘅。兩個耳仔啦，大耳仔有啲似精靈生仔咁樣嘅，3隻眼睛突突地。
有頂壽司師傅嘅帽啦，上面有少少痕嘅，咪壽司師傅嘅帽。跟住壽司嘅袍咧，有少少似係咧壽司師傅白色袍，跟住有少少唔係好似嗰啲空手道咁樣，跟住有個佢哋嗰啲太空標誌啊，有啲唔對焦添。放大少少俾大家睇，咁樣嘅，係咯。跟住有兩個帶啦，咁3隻手指叉住條咁樣擺喺兩側啦，跟住睇下先，下面係有個星星嘅 pixels， 呢個質量上可以接受啊，呢個質量上可以接受，啱嗰個大白唔得咯，係咯，呢個要傾一傾，睇一睇佢究竟咩事。同埋呢度有嚿三文魚肉啊，唔知咩鯛魚咯，紅色嗰啲係咪孭住啦？好似背囊造型咁樣啦，唔錯。嗰一畫咧有少少阿婆咁樣，變咗阿婆有啲皺紋喺個嘴嗰度。食壽司啊！食壽司拎起先。咩嚟㗎？三眼仔味壽司師傅造型孭住，幾有趣嘅呢個造型。咁啊，下一樣嘢啊！哇，大盒裏面冇嘢啦。冇啦，咁好啦，打開，好啦，咁拆埋呢度應該仲有4盒定唔知5盒呢度特別大盒，今日先攞過嚟。呢個備註紅字嘅咩事？紅色嘅，呢個我真係唔知咩嚟呢個。備註紅色。紅色嘅扭蛋，紅色。應該冇扭蛋，唔係喎，仲有一個扭蛋係喎，你咁講係喎，仲有一個扭蛋，有嘅呢個都係扭蛋，呢個就唔係嗰個扭蛋嘅，唔係嗰個扭蛋箱。嗰個扭蛋箱其實啲質量，實質量嚟講，唔知佢係散貨定咩？可能正版，不過正版得嚟嘅，可能啲尾貨、啲倉尾貨之類嗰啲咩嚟㗎？扭蛋，哇！呢個扭蛋點解大樂通通呢款？不過呢全部都係400英售價嘅扭蛋，可能個蛋殼都係咁上下款。先稍微你望一望先。火龍鳥，哇！拼裝有啲一隻火龍鳥啦，一隻火龍鳥。我自己條尾度。望一望先，質量上。稍微望一望 OK 嘅呢個，好啦，紅字真係紅，我最後係嗰個乜嘢添，係紅引嘅紅添。好啦，拆開佢睇下先。望一望清楚啲先，你打開張紙先，我望一望質量上。暫時望一望嘅話，呢個眼睛少少甩色，不過扭蛋嚟講可以接受。跟住呢度個嘴咧，咬住自己條尾，唔知係咩意思啦。跟住一隻鱷魚啦，跟住呢邊特技件，冇同我講特技件有瑕疵啊，或者係石透明。跟住呢條應該係一隻火整出嚟着。好啦，咁睇一睇隻，哇！呢張紙，哇！呢張勁喎，呢張特別啲喎。平時嗰啲全部係長條形嗰啲紙，係呢張特別啲係正方形嘅。三色之光彩嘅 Pokemon 啦，呢隻潤水鴨，呢隻唔知咩，好似咩草貓，唔知呢個就係我哋嘅火木骨龍。呢3隻裏面最中意邊隻啊？如果係我嘅話，呢隻或者呢隻咧，隻鴨係最 cheap 嘅，上網買都係要人哋買。呢個草都 OK 嘅，因為夠晒大隻。呢個隻鴨唔得好核突。係咯，唔知係幾時出嘅，你有冇寫？應該冇寫，唔緊要啦，砌佢先。全3種6歲以上，啱啱嗰個15歲以上嚇親人啊！唔知乜鬼，啱啱嗰個15歲以上個咩嚟嘅？呢個15歲以上嚇親人，呢個15歲以上特別咩？呢啲火龍好似小丑咁。好啊，裝上佢啦。跟翻幅圖啊，插喺嗰個後面嗰度。係啊，呢個位篤落去篤唔篤到啊？呢個位有個火嘛，我篤一篤落去，我幫你啊，篤咗落去先。好啦，插咗落去條坑度啦。我開係拐杖嚟咩？跟住條品蹄啦，加條龍特技件一樣，哈哈，唔錯嘅。好啦，就咁樣啦。先望一望佢先。咁一隻咩火骨紋龍好似啊，睇啲人個名我都唔知呢隻係咩嚟。望一望佢嘅眼神啦。
眼神上咧有啲黃色、黑色，少少瑕疵仔，冇乜問題。無雙大牙，跟住咧好多花紋啦，正方形啊、紅色正方形呢啲，跟住眼咧有啲太陽嘅感覺。跟住啲火咧，嘴邊嗰啲火，可能以為佢唔知小丑咁樣，個髮型喺側邊，佢真係立體咁噴火出嚟喎。佢哋嗰啲火，但係點解佢個後噴有少少怪咯？可能佢係嗰啲好似類似 catnap 嗰啲咧，噴啲氣，跟住噴火氣出嚟，跟住向後嗰啲氣，佢成日向前小丑啊，好似可能以為佢啲鬚，但係應該係啲火嚟啊，正常應該係嘛？其實係咪我都唔知佢原先個樣係咩樣，呢隻嘢都唔知咩。咁啊，鱷魚造型咁樣啦，有條尾啦，條尾後面白色啦，有啲鱷魚咁嘅少少甲啦，有條尾啦，黑色手啦，兩隻手兩隻腳啦，三指啊全部，跟住係咯，跟住再加埋個特技件，一堆火焰，跟住前面有個好似雀仔咁樣，唔知係佢嘅技能可以噴咗雀仔出嚟，跟住呢條杆可以插喺條坑度。其實正常應該冇條杆，不過佢係為咗突顯到嗰嚿嘢，嗰個火球可以噴出嚟，有個藍色嘅火焰走出嚟，佢應該係突咗條杆出嚟。但係總體嚟講都算 OK，呢個唔錯呢個。300英嘅話，可能就呢嚿值300英，跟住加埋呢嚿加多100英，係咯，特效件。就一個400英嚟講咧，就都係有少少細嘅，不過接受到咯。其實呢個都唔係好大，不過係咯，有特效件，400英係 OK 嘅。雖然我哋唔係400英咁計，不過唔緊要，唔錯嘅呢個，唔錯，噴火，哇！噴火龍對準先，好，下一樣嘢。哇！咁大盒嘅呢個應該係啲某個盲盒，特別大盒個呢盒，唔知咩嚟嘅呢盒。先有冇寫住啲咩備註？品名9號樓第5層嘅嘛，呢度嗰個盒個箱，我9號箱唔係9號層。OK， 打開睇下先，呢個應該係某一個盲盒係嘛？會哇！喂，咁大個盒咩嘅？包到實一實嘅，哦！不過都講商家係好貼心嘅，哇！呢度已經拆咗好多盒喺呢度。喂，熊的生活日記嘅盲盒。咁呢個熊就熊出沒啦，睇啱啱點解紅色？呢個係一個盲盒嚟啦，紅紅的蒙粒，唔係 PVC， 呢個都係直絨嚟嘅呢個。哇！又係15歲以上嘅人。方特動漫下面冇乜特別，跟住係啦，幾得意嘅呢個造型係幾得意下嘅，個盒嘅外觀，嘿有熊出沒個 logo 嚇，拍緊啲卜卜啊！係啦，外面有啲剔嗰啲咁嘅筆記紙啦，跟住少少造型，應該係啲佢哋嘅兒童動畫嘅兒童造型啦。作為盲盒咧，咁啊睇一睇有啲咩啦，18+2嘅，有熊大同熊二嘅造型啦。耶！有呢啲有熊大，點解熊大有7種，熊二個造型好似多啲喎？好似係咪咧？係咯，多少少。跟住呢隻唔知雪球團子，唔知係咪另一隻熊嚟嘅？因為全部都係18分1啦，咁啊呢兩個特別啲嘅，幾多分一呢個？哇，好難睇呢度，360分之2啊！係咩？360分之2，佢嘅360分之2可能就係因為呢度有兩隻熊啦，應該大概有360遮住咗呢兩個。係啦，呢隻我覺得 OK，揸住個蘋果，跟住呢個我睇唔出咩嚟，呢個開動揸斧頭喎，光頭強表示。跟住呢個食蜂蜜都幾得意，跟住呢啲冇揸道具呢啲，我覺得爭少少啦。呢隻雪球幾有趣，呢隻唔知咩，好啊，拆開佢啦。隱藏款，2款隱藏款。如果係熊大同咩嘅話，揀邊個啊？熊大。喂，咩嚟咧？喂，有張牌嚟嘅。先。唔係隱藏款，偷懶一下都好，望一望先。蒙粒係咪隻細粒？應該係直絨嚟，雖然佢嗰個好似冇寫直絨咯。小蟲得生活日記嘅袋啦，同一款個袋啦。好啊，打佢啦！摸下塊牌先，塊牌表示偷懶一下，係啦。呢款嚟嘅，出咗嚟啦！啊冇嘢咧，
熊二，熊大，哇！小，哇，好小啊！其實都唔小啊，真係直湧嚟嘅正喎，唉！星之卡比有同伴啦，都係直湧嚟。唉，唔好壓住我啊，我光頭噶，都唔少喎。話蒙粒，通常講粒咧，可能啊真係好細粒咧，類似係上次嗰個 Pokemon 嗰三隻佢有唔似嘅呢個可愛 B B 仔，呢個係可愛版咯。佢有出個動畫係佢哋嘅 B B 仔版，我係冇睇。光頭強好似嗰陣都有細路仔版，總之就係細路仔版啦，唔係佢哋大人版。咁望上去都摸上手幾好摸嘅呢啲蒙粒，不過呢啲蒙粒抹嘅時候小心啲，唔好用水捽得太大，你呢啲好容易捽到甩一筆啊！啲毛甩慘慘舊舊一團一團，最好應該乾抹或者少少水抹一抹。啊，幾得意嘅眼神啦！偷懶一下係呢個零零四係趴低嘅，所以如果隱藏版，如果唔係隱藏版，你中意邊個？我嘅話會比較中意係呢個啦。或者呢個後面咩嚟嘅？應該後面有個背囊之類，跟住呢個啦，呢個有道具嗰啲全部都要啊！呢個冇道具唔得。不過如果講姿勢嚟講，呢個都唔錯嘅，趴喺度。OK 啦，好啦，再介紹一下先。咁眼仔碌碌啦，綠色眼珠啦，跟住呢度冇乜瑕疵啊，唔上 OK 嘅呢啲。隻蛹係咪都冇乜瑕疵嘅？哈哈，隻蛹係咪啲瑕疵特別少？因為應該唔係染色㗎嘛，應該。應該一嚿一嚿縫上去，一塊一塊布嘅，布就可能冇咁多瑕疵，或者啲瑕疵唔係顏色性瑕疵嘅有瑕疵啦，係可能啲毛上，但係唔緊要，總之就重點係有隻眼啦，幾得意嘅眼啦，個鼻咧，個鼻就唔係直湧嚟嘅，一個膠嘅，跟住個嘴仔咧喺度微微地笑，揞住個嘴啦，四隻手指啊嘛，喺度啦，肥肥地啦，睇下，呢個咩嚟㗎？喂，得咗，因為有條眼喺度嘅呢度。少少瑕疵喺度，還可以接受呢度。先睇清楚啲先，好似俾人撳嗰下咁。跟住有條尾喺度啦，咇咇咇，攞有腳，趴喺度，跟住心口嗰個白色毛啦，跟住只要配合其他嘢，佢都依然可以企喺度，哈哈，攤喺度，嘿，都算唔錯嘅，好幾得意嘅。好，下一樣嘢啦，試下，咦，幾靚呢兩個？啲直用嘅咧好中意，可能啲平時啲塑膠啊，或者啲公仔啊，呢啲或者啲軟膠呢啲望得熟咗啦。哇！呢個扁咗一嚿嘅喂，我睇住佢嘅造型真係梯形咯，個盒唔知點解，我未見過送啲包裝送梯形嘅喎，梯形盒搞大搞造型喺度。咩嚟咧？哎呀，裏面有冇咩？盲盒，另一個盲盒。唔係因為盲盒可以梯形㗎。Pansy 中華小當家啊，都 Sugar 英文係。呢個盲盒啊，頭先睇睇啦，食飯一個靚妹仔啊，跟住上面有個中華小當家佢哋一個 logo 啦，咁啊睇一睇啦。呢兩邊熊貓老字號少少，有個牌喺度，都 Sugar。OK， 中華系列，有呢堆設計。大個㗎，幾大下呢個？乸女臭料臭豆腐，真香螺絲粉，裏面應該有材料。再嚟一碗，幾得意呢個老乾媽，蒸籠蝦餃。揚州茶飯蛋，跟住最好嘅隱藏款啦，呢個茶壺咁嘅做。要唔係都得嚇，都可以㗎，都可以接受。剪開佢啦，係搣開佢。啲盲盒咧一定有條嘢撕，可能佢哋已經習慣就係咁樣，係嘛？撕嘅話咩？如果搣嘅話，驚你搣好容易搣爛。係咩咧？咩嚟嘅咧？究竟係？哇！隱藏。成都得，呢個係真香營業執照，佢個牌特別搞笑，營業執照喎。營業執照，美食經營嘅 Pansy 螺絲粉，登記機關2077年，真香，哇好重呢個，營業執照螺絲粉啊，
我冇食過螺螄粉啊，你有冇食過啊？冇啊。酸辣粉就食得多啦，螺螄粉好似唔一樣。哇，熊貓仔，哈哈，幾得意下。咁啊呢個盲盒仔啦，咁啊有個碗喺度啦，有熊貓眼喺度瞓緊覺啦，跟住個條邊咧就，咦嗰幾個嗰幾個靚妹係咪唔係同一個靚妹嚟？唔同造型上有啲唔同。咁呢個咧熊貓，我幾中意佢個邊有熊貓咧，瞓緊覺啦，一隻眼啦，好似少少似阿婆。呢度個鼻印度有少少歪，不過少少瑕疵接受到，哈哈，要埋品質依家。個嘴有少少腮紅啦，手都有啊，耳仔呢啲。跟住熊貓咧，隔離係咪偷食緊嘢啊？熊貓，眼睛跟住後面兩條菜，呢啲係咪幾似呢啲？係咪幾似嚟㗎？但係啲酸辣粉有幾似？哇！或者應該可能辣椒啊，冇得食，孤陋寡聞添。啊！整得知嘛？有嘢喎。跟住紅色啦，呢個應該係嗰啲腐竹，跟住啲麵咧紅湯。啲青花瓷幾正啊！青花瓷嘅造型。呢個青花瓷係塑膠定咩嚟㗎？呢個質量係同嗰啲扭蛋係應該 PVC 質量呢啲咁嘅塑膠質量。跟住呢度係啲滑嘅質量係兩種唔同嘅品質嚟嘅。呢種跟住個碟都係呢種嗰種膠，呢種膠。總之呢兩種唔同膠，呢種 PVC 呢種係一啲閃靈靈反光嘅膠，我唔知咩膠咯。跟住呢個碗都做得幾有特色啫，一個中式花紋嘅碗上邊咧有啲熊貓嘅掌紋啦，跟住啲熊貓食緊粥，周圍都有。跟住係咯，下面寫住咩？有寫號碼喎，1581，跟住佢 Pansy Doodle Sugar 嗰個名牌個底度啦。總體嚟講都算唔錯呢個扭蛋，而且都幾大下，其實都。喂，你好細啊你，掉埋落去先嚇。咁啊係啦，個靚妹啊粉紅色頭髮，跟住着住件白色 T 恤，係咪定廚師袍嚟啊？睇唔出呢度，有少少腮紅嘅手，唔錯，個鼻紅色，哈哈，叫做真香，唔錯啊，都 OK 啊呢個嚇。如果呢6個嘅話，6個都 OK 啊，有啲難揀，因為各有特色。如果你話呢個好嘅話，呢個咧。有呢個地方好，嗰個地方好咁樣。總之呢個都好似唔錯啦，唔錯個碗，唔錯。好，下一樣，哇，一大堆，仲有一樣啦咩？呢仲有一樣我已經估到咩？你應該估唔出。仲有啲嚟緊嘅，但係咩咧就唔講啦，賣個關子俾大家啦。呢個就係我講嗰個冇話俾你聽係咩嚟嘅嘢。咩嚟㗎？知唔知啊？知啊。咩嚟㗎？哈利波特啊！cut 添。呢個係咪哈利波特咧？我最想要咧4款咧，我見佢4款賣15蚊，但係我想買一款算。最中意就哈利波特。如果呢個真係哈利，呢個真係哈利波特 OK 嘅，不過佢話隨機款式。隨機款式，其實都唔知係咪哈利波特嚟嘅，好難講。開咗盒先知嘅，咁咪望一望個盒先啦。個做外邊就寫哈利波特，裡面唔知係咪哈利波特。咁啊騎住掃把啦，有嗰個金蟬子嗰個，係咯嗰個攰地球足球賽咁樣啦，都係啲盲盒造型咁樣。有個哈利波特授權啦，華納嘅哈利波特，跟住呢個積木嚟嘅，咁有佢哋3個主角啦，妙麗啊，係嘛？佢個哈利波特，跟住唔識叫咩嘅韋斯萊，羅恩係啦，跟住仲有嗰隻雀海德味，嗰隻貓頭鷹啦，開頭送信俾佢，咁各有道具啦，分軟帽啊、掃把啊，呢個板架啊、斑老鼠啊，佢咁少嘅道具？少咗道具，應該有嘅，佢少出嚟，好似有魔法書啊佢，跟住呢個就冇道具，但係佢哋亦咧。大範圍活動啦，好啦，抄佢啦。你希望係邊隻啊？我希望哈利波特咯。哈利波特。咩嚟嘅呢個？唔似哈利波特咁嘅。有冇張紙啊？咩嚟嘅咁多嘅？
有冇見到金蟬子？有冇見到金蟬子？成本嘢嘅。啊！邊個嚟嘅呢個？個女仔啊，應女仔嚟㗎。啊，女仔啊！不過都好啦，有道具嘅，各有道具嘅。係佢開頭 show 唔到出嚟啫該。嘛。哇！越嚟越逼啊，真係。好逼！炒佢。好啦，積木嚟嘅呢個，咁啊炒佢啦。咁我睇一睇呢度先，係咯。阿妙麗，唔錯嘅。婚宴帽經典，可擺動關節。哇！非常之直接。呢4款住組合拼裝圖。屋企婚宴帽400，如果個貓頭鷹應該係最少道具，但係貓頭鷹就係啦。但係好中意呢個有個掃把，正好多呢個。呢個有冇掃把呢個？最好同我有掃把。咁跌咗啲咩落下呢度透明。哇！呢個說明書係咯，暫時睇到啦。婚宴帽一頂。哇！咩事？呢個咩嚟嘅呢個？哦，婚宴帽係有啲破損嘅嘛？係正常嘅話，定係都假㗎？無啦啦又搭呢度一笪，嗰度一笪。婚宴帽好哈利波特，魔法師啦，魔杖啦，跟住仲有頭髮，跟住呢個係啲手腳腳。呢啲透明嘅支架可以裝上呢個花咗咁嘅，係正常嘅嗬？係咪正常㗎？我都唔知係咪正常嘅啫。係正常嘅，雖然佢可以唔正常都得。係啦，有咁多道具，稍不慎就咩㗎啦。之前睇翻條片先知道留一大堆透明嗰啲。咁啊，呢個就跟住說明書砌完再俾大家睇咯。好啦，砌好啦，收出嚟啦。會 get out。清底座有可換嘅手冊喺度，睇咗啦。Harry Potter 有啲花紋，華納標誌。有冇好似有乜鬼都有華納標誌嘅，唔記得咗邊個添，係嘛？咁就係呢個咯。呢個係嘛 ？OK。跟住先條裙啦。長靴，大範圍面積凍膠嘅呢個唔係積木，塑膠好似嗰個好遠咯，係嗰隻啲斗篷嗰啲咧，啲角色嗰啲斗篷都係咁樣啲軟圖。跟住先有條呔啦，少少甩色個樣啦，望上去都幾可愛。跟住呢個魔法棒。魔杖大範圍面積對啲關節位其實都幾多下，因為唔知點解佢係飛起咧，就當佢攞住本書笑我就要自己彈起身啦，唔係正常應該哈利波特咁樣有個斗掃把先咩㗎嘛，睇下之後可唔可以儲齊一套先。咁啊呢個婚宴帽啦，婚宴帽有塊面嘅睇唔出，跟住兩邊有啲修補嘅布喺度啦，修補佢啦，跟住頂帽望住咧，望咩望？閉住隻眼啦，跟住接痕又就痕，本書後邊冇嘢喎，淨係得外面可以望。咁真係可以大範圍移動啦，都叫好多關節位呢度。呢度手左右移動，呢度手臂手踭都，其實呢度有個關節位可以移動，呢度都可以移動。啲腳嘅話都可以上下左右喐啦，跟住後面有個透明支架飛起身啦，可以隨便咁樣控制佢嘅角度啦，跟住兩隻手啦，係咯。佢嘅專屬道具一本書啦，另外佢話佢嘅專屬道具係一隻老鼠，跟住佢哈利波特最好啦，掃把，仲有個金蟬子添㗎，正好多。金蟬子呢個得本魔法書。雖然都應該好過阿萊恩嘅得隻老鼠，跟住應該全部都係有嗰個魔法棒嘅，正常係咯，係咪其實應該係大家都有魔法棒，魔法棒同
係咯。所以其實呢個盒咧標得唔係好仔細咯，有啲道具冇顯示出嚟，但係佢係淨係寫專屬配件嘅咋。寫到佢係完全冇專屬配件咯，大佬，起碼放埋，起碼俾人知道佢有本魔法書啊！寫到人佢真係乜都冇喎。係第一冇腳印啊！我冇下印，但係有啲粒粒洞洞。我知啦，哦，呢兩個係俾佢腳可以踩落嘅地板度嘅。佢下邊有個佢個底嗰度有個。呢度唔係好方便睇，呢度睇唔到呢度。係咯，呢度有少少坑喺度，坑紋。係啦，就咁樣嘅。望住。係咯，本書後面就穿煲啦。外邊睇又還可以嘅，出邊呢邊正面睇。跟住心口個花紋有啲朦啦，作為一個積木玩具仔係咁上下啦。偏近睇樣，跟住個胎呢度有啲痕啦。有啲人都好似唔係好順，不過都係積木仔咁樣啦。一啲平平地嘅積木仔，最中意就係佢頂帽啦。頂帽係一個接痕嘅分軟帽嗰頂，都算係《哈利波特》裏面嘅一個比較出名嘅道具啦，比較多人中意。係啦，好啦，今日就拍住咁多先係嘛？好啦，咁啊回憶下啦，穿斯卡比啊！中華小當家啊，熊二連牌，三眼仔袋，三眼仔壽司，小黃人，加熊仔，Q 太奇怪物袋，恐龍，仲有少少可能要睇下點樣處理嘅小白啦，好細粒，跟住鴨仔，跟住之後再拍手鬼鬼，跟住蛋殼見到都有5個，原來都係5個蛋殼，邊5個蛋殼咧？見1、2、3、4、5，哇！5個蛋殼，哇超多，仲要全部唔同色添嘅。間房個藍色，有趣。你我睇下，哇！啲盒超多個盒。呢個超多盒。跟住仲有呢個啦，盲盒啦嗰個。其實呢個係咪有證書啊？方特係咪應該？方特動漫熊出沒。個 Q 太奇都有應該有個證書仔，冇喎，兒戲要少少添，都唔緊要，冇乜所謂。呢個都有少少證書仔，個網上係 WB 華納嘅。好啦，係啊，潤水鴨啱啱冇介紹翻嚟，擺得有啲難添。好啦。手啊！呢手有啲之後唔知會唔會容易唔見咗，揾個方法就起佢先。好啦，就拍住咁多先啦，嗬。係咁先，拜拜啦，拜拜。點樣結束啊？今日火龍 Q 太郎，結束啦！塞個手機落去。打佢，拜拜。帶返返學。嘿，收去，拜拜。